呢日小巨肺林欣彤就同埋佢嘅緋聞男友羅孝勇、胡鴻鈞同埋馮允謙齊出席活動，順便就幫阿咩慶祝埋22歲嘅正日生日。但係可惜呢日女主角聲帶撕裂，喉嚨痛兼失晒聲啊，淨係可以做手語嚟講多謝咋。難得林欣彤肯同阿羅孝勇一齊出席活動，呢個時候就梗係唔好放過佢哋啦。喺台上面，阿 Mac 就被要求同阿孝勇一齊擺出個合緊交杯嘅 pose 俾傳媒影相。當阿孝勇送上個保溫杯嘅時候，仲突然間播咗首結婚進行曲，搞到佢哋兩個幾鬼尷尬啊！最可惜嘅都係聽唔到阿 Mac 把聲。其實阿 Mac 你好似病咗好耐噶咯，唔使講啊，等我睇個星期1-2個月。而家係咪唔可以出聲㗎？出唔到聲嚟話咯，完全出唔到聲啊！嚇，好痛啊！好痛啊！而家阿 Mac 咁樣，就算正日生日啊，都冇得出去慶祝啊！咁身為男朋友嘅你，點樣氹翻個女朋友先？你喎，你啊，呢份嘢啊！咁即係我諗阿 Mac 都係即係將我哋關心佢咯，對全部關心佢啊，全部關心佢咯，呢個係最尾關心佢啊！嚇點關心佢啊？阿 Mac 你快啲好翻啦，係啦，喂咁啊，快啲好翻啦 Mac，係啊 J 都好關心佢，係咪啦？係啦，我都好關心。啱唔啱啊？啱咗頭啊先。哇！喺呢個緋聞男友咁冇誠意嘅，你因住俾隔離嘅胡鴻鈞代替咗你地位啊！頭先喺活動度，佢仲單膝跪低送花俾阿 Mac，我諗阿孝勇有威脅啦。胡鴻鈞遲啲喺8月中咧就會出新碟啦，佢呢隻碟嘅風格咧都幾得意嘅。佢話又要撇開斯文嘅形象，但係同時間又要唱好多嘅抒情歌，講到咁複雜，其實真係點呢？即係咧，我嘅擅長嘅嘢都係抒情歌，但係咧又唔想一味淨係得抒情歌，準備啲新嘅嘢俾聽眾聽。咁咧，所以就今次呢首嘅派台歌咧，就係啲節奏感比較強嘅一首歌。哦，得唔得？阿聲清唔清楚啊？得㗎啦。喂，咁你怕唔怕俾你同阿許廷鏗比較啊？唔怕，因為我哋其實我哋自己私底下咧都會成日都傾音樂上嘅嘢嘅。咁佢都好好啊，佢成日都會勉勵我啦，同埋有時會同我 share 翻佢過往，因為佢話新人咧做新人好多時都會忽略咗一啲好重要嘅嘢，譬如人際關係嘅嘢啦，所以佢都會成日同我 share，所以我哋其實冇話驚比較嗰啲咯。